Hello，大家好，又到咗新手學呢個頻道嘅時間啦。今日嚟到珠海情侶路呢度啦，同老婆行下街，打下卡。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睇下有咩景點啦。大家請支持五部曲訂閱、撳 like、睇廣告、Facebook、Instagram、Twitter share，仲記得留翻個靚言啊！珠海情侶路可以點樣嚟到嘅呢？咁其實咧，你就可以喺珠海度打車啦，或者 call 車過嚟嘅。你都可以坐公共交通工具嘅，不過時間方面咧就比較難就啲啦。嚟到情侶路啊，第一個景點啊就係珠海嘅地標啊，珠海漁女啦。咁點解珠海漁女會喺呢個情侶路嘅呢？就原因就係啦，珠海漁女啊呢個嘅石雕呢，就係有一個嘅愛情故事嘅喎，十分之凄美啊！就講述翻啊呢個嘅珠海漁女就南海龍王嘅女兒呢，就同呢個嘅漁夫海鵬嘅一段嘅愛情故事啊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上網揾下啦。情侶路呢度呢，你可以漫步咁啊行呢個嘅情侶路嘅。不過我勸大家千祈就唔好做錯事啊，因為你漫步完之後你會好凄慘㗎。咁呢度呢，亦都有一啲嘅單車可以租啦。咁你可以用美團去租呢啲嘅單車嘅。你睇我老婆踩單車踩得幾開心。喺情侶路咧踩下單車，涼下海風都幾舒服嘅。咁側邊咧呢度咧亦都有一啲嘅沙灘啦，沙灘上面咧亦都有啲嘅牌嘅。我在情侶路等你啊，或者我在珠海很想你啊呢啲。咁其實呢啲牌咧我覺得好有問題啊，因為我同我老婆已經係一齊啦。咁我會等邊個呢？我亦都係想緊邊個呢？真係好令人費解啊！咁啊踩單車踩到冇耐咧，咁啊前面咧就會見到呢個嘅商場嘅位置嘅。咁呢個叫做愛情郵局。咁郵局就喺嘅一樓啦。咁啊地下位置咧就係一啲嘅商場嘅部分啦。咁啊可以買啲嘢食啊，飲下嘢補給下咁樣嘅。咁呢個嘅郵局嘅對面嘅位置啦，你會見到啊。咁啊呢就係嘅地標，咁就係一個嘅愛情燈塔啊。咁呢愛情燈塔又係一個嘅珠海情侶路另外一個嘅打卡位啦。愛情郵局下面呢，亦都有好多啲嘅小食車嘅，有需要嘅朋友可以喺度補給一下啦。咁側邊呢，呢度有一間嘅 Samuel 啦，咁就係一啲嘅破財位啊呢啲嚇，咁啊買精品嗰啲嘢啦嚇。另一邊廂咧就有買椰青嘅位置啦，椰青嚟講咧就25蚊一個嘅啫。咁喺椰青外面咧，亦都刻上咗愛情郵局啊同埋燈塔為字樣啦。咁形狀 size 嚟講啦，都幾大隻喎啲椰青啊。咁啊攞嚟打卡影相真係一流啊！咁飲咗呢啲椰青啊，咁我就唔使驚我老婆啦。椰青就飲咗唔使驚啊！喺燈塔側邊咧，亦都有一個粉紅巴士嘅打卡位。咁呢個打卡位咧，上面有個牌喎，寫住啲乜嘢呢？我在珠海愛情郵局沒空想你喎。之前喺沙灘見到啲牌仔啦，咩我在情侶路等你啊，或者我在珠海很想你嗰啲嘢啦。但係點解嚟到呢個愛情郵局睇完個燈塔有咁大嘅轉變呢？原來郵局入面有嘢食㗎，咁你同你嘅情人或者你嘅太太喺度飲杯咖啡食件 cake 咁咪可以增進下雙方感情咯，同貓仔食貓條嘅原理一樣啊！愛情郵局入面有好多明信片㗎，有好多圖案同埋款式嘅。咁呢度咧亦都有教大家點樣去寫一啲嘅明信片啦。咁當你寫好咗明信片之後咧，就可以去呢個 counter 度啦，就買郵票去寄㗎啦。寄之前呢，呢度有個吸印仔嘅，可以吸咗印仔先至拎去寄啦。咁呢度有個郵筒嘅，個郵筒都幾特別㗎。咁啊，我就將呢個嘅明信片呢，咁就寄翻去我屋企啦。咁有冇留意到明信片上面啊，有個踩單車個圖案㗎？咁啊，好似我老婆頭先踩單車嘅動作一樣咯。愛情郵局附近啦，都有呢啲買紀念章嘅機嘅。咁一個紀念章大約係35蚊啦，款式嚟講都有好幾款俾大家選擇嘅。咁我就揀咗呢一款啦。終於嚟到終點啦，呢個日月貝嘅位置啦。咁呢個日月貝呢，就係珠海嘅其中一個嘅著名嘅打卡景點啦。呢個日月貝嘅位置呢，就其實就係珠海大劇院嘅位置嚟嘅。咁其實你哋踩單車過嚟呢，都幾舒服，都 OK 嘅。咁我建議大家都踩單車過嚟呢度遊歷下啦。
上晝同老婆踩完單車啊，玩完個情侶路攰攰地啊，而家咧就帶佢嚟到呢個嘅頹記啦，就嘆下午茶啦。咁呢間頹記咧喺珠海嚟講都算係數一數二嘅茶餐廳嚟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帶大家睇下有啲乜嘢食啦。入到嚟呢一間嘅頹記餐廳啦，咁我覺得咧，俾到我嘅感覺咧就好有懷舊嘅色彩啊！咁啊，感覺上就好似70、80年代香港嘅情況一樣啊！咁啊，用嘅台台凳凳啊、裝飾啊、鐵閘啊嗰啲咧，真係好有感覺啊！咁啊，啲嘢食好唔好食唔緊要，最緊要有個氣氛喺度啊！牆上面咧，亦都掛上一啲嘅字畫喎，也許頹廢也是另一種美啊，同埋呢個嘅頹而不廢等等啲嘅字畫，真係發人心醒啊！咁啊，不愧係頹記啊，唔怪得知咁多名人啊、明星嚟呢度幫襯啊！食物種類咧真係好多元化嘅，咁包括有飯啊、炒粉麵啊、撈丁啊咁樣啦，咁當然唔少得一啲嘅就係菠蘿包啊、西多士啊嗰啲嘢啦，咁仲有一啲嘅小食嘅雞翼啊、薯條啊嗰啲嘢啦，咁亦都唔少得有好多唔同嘅飲品嘅選擇啦。我老婆同個朋友咧就點咗呢個鴨屎香嘅檸檬茶，我就梗係要杯熱鴛鴦啦。哇！咁快啲嘢就嚟齊晒啦，呢個就炸雲吞啦，呢一個就滑蛋叉燒飯。個滑蛋叉燒飯真係整得好靚喎，俾大家望一望啊！咁啊層次分明喎，真係啊。不過好似有啲汁啊，我唔係咁中意食啲汁嘅嘢啦。咁好啦，咁啊試下畢一畢呢個嘅滑蛋叉燒飯俾大家睇下先。個滑蛋唔差嘅，個叉燒嚟講都 OK 嘅。咁呢個滑蛋叉燒飯咧都可以試嘅。呢一個個名就叫做鹹蛋菠蘿沙，個賣相嚟講啦，咁就好似啲菠蘿油咁啊。但係佢邪惡到咧一定係勁過菠蘿油啊，因為佢入面咧除咗有啲鹹蛋漿之外咧，仲會有一啲嘅肉鬆加埋一啲嘅煉奶咁樣啊。味道嚟講就非常之好食啊。不過咧通常好食嘅嘢都係健康嘅。呢一個呢就係紫菜薯條，個賣相嚟講啦，咁就一般啦，都係正常輸出啦呢啲。咁啊個味道嚟講啦，真係好正啊！咁啊呢個嘅彈弓薯條啦，咁就即係比起平時食開麥當勞嗰款薯條呢，就好食好多嘅呢啲。再加上佢有啲嘅紫菜碎喺度呢，真係十分之好食，類似麥當勞嘅式式薯條咁啦。咁另外呢一個呢，就炸雲吞，嗱炸雲吞嚟講呢，又係冇得輸噶。通常啲炸嘢啊、香口嘢啦，都係好食嘅，冇得輸嘅呢啲。嗱，咁啊到最後呢個嘅炒通心粉啊，嗱呢個乾炒通心粉咧就唔係講笑啊！頭先嗰啲嘅食物嚟講咧，你可以一試，但係呢個嘅炒通心粉咧一定要試，必定要試啊！唔係請朋友食嗰啲啊，係要自己試啊！真係呢隻就炒通心粉就好好食，因為佢咧好似啲乾炒牛河咁嘅味道，但係咧咁就唔係河粉嚟嘅，就有啲嘅通粉，食落去咧個感覺嚟講咧，咁就好新鮮、好得意嘅，咁啊真係好食，誠意推介大家試呢個嘅炒通心粉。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咁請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個 like 我，同埋介紹俾朋友啊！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原動力，多謝晒。